咁王家樂嘅手鐲咧，一般我同客戶做咧，都係會做得比較厚身少少嘅，一般係9厘口啦。但係呢一隻鐲因為咧佢內圈而有啲黑點，跟住外圈邊角呢個位置咧有條裂喺度喎。最好嘅處理辦法就係呢一度就開，咁到時我一去外圍，呢兩個問題俾我同時解決咗。我咁樣既可以同你做到圈口之餘，都可以去到呢兩個瑕疵。呢啲問題係黃老睇佢買嘅時候佢冇留意到，但係我後邊做加工嘅時候我會檢查一次。有一隻數咪靚晒咯，啲問題全部都搞掂晒，好舒服噶啦呢一隻鐲。而家所有嘅問題已經俾我解決晒㗎啦。咁黃老太即將迎嚟佢70歲大壽，佢嘅仔女都好孝順喎，話要送一隻手鐲俾佢。咁黃老太聽到之後咧就笑到見牙唔見眼，即係4萬咁厚。從一個人對手鐲嘅審美已經可以體現得出佢嘅生活狀態。識得欣賞王家樂嘅人，佢一定係穿金戴銀、衣食無憂、兒孫滿堂，成個家燕姐咁款嘅。咁人到70古來稀，呢一份禮物我幾大都同你做好佢。而家我哋過完紗之後，呢一隻手鐲佢嘅顏色係清晰可見嘅。你唔好睇黃老太，佢而家70歲，其實個眼光真係好獨到嘅。兒時卡通片在上演，轉眼間已是作經典。一般嘅王家樂咧，其實就係黃同綠兩種顏色嘅簡單結合。而呢隻手鐲佢嘅獨特之處咧，就係黃同綠之間有一個漸變嘅過程，起到一個緩衝同埋過渡嘅效果。咁事不宜遲，而家我哋就即刻攞去拋光。越大越覺孤單，風景加速變幻，有自是埋藏的期盼，懷疑經縮寫進感嘆，慢慢歷過千番。而家貨咧就已經起好啦。咁呢隻手鐲俾到我嘅感覺就係佢嘅底妝乾淨，佢唔會有一種好突兀嘅感覺，即係唔會話呢度突然間有一笪棉，呢度突然間有個晶體，佢係晶體同埋棉之間會有一種好自然嘅排列感覺，即係用3個字可以形容：富貴逼人。咁黃老太咧就同我講，一隻手鐲咧佢係諗住傳俾佢嘅新抱，就由佢新抱傳俾佢嘅孫，就係咁樣一代傳一代嘅。咁老人家其實佢嘅諗法真係好簡單，亦都好傳統嘅。咁作為呢一份傳承嘅見證人咧，我係真係好開心嘅。唔知屏幕前嘅你又中意啲咩類型嘅手鐲咧？留低你嘅圈口，濤師傅會幫你留。